大家停低手頭上工作，我哋講兩句先。下個星期日咧就係我生日，咁我而家提早同你哋講，咁到時你哋識做啦，唔好話我冇同你哋講啊。主管，我坐低，邊個去講嘢？坐低。報告主管，我們肯定準時到。啊，仲係你醒目啊！大家做嘢先，大家睇咩睇啊？你個講得口乾嘅，仲唔斟杯咖啡我飲？做咩問題？飯點咯，大家都去咗食飯，你仲唔去？我減肥。你減咩肥啊？你啱啱先生完小朋友，快啲食飯啦！冇事。你係咪有咩困難啊？你直接同我講。有件事唔知道應唔應該講。你有咩咧都可以同我講，所有嘢都可以。主管佢下個星期過生日。哦，佢生日，咁係咪請咗大家一齊去聚餐啊？係，但係佢要大家俾人情。俾人情都算係同事之間比較簡單嘅人情來往嚟噶，正常啊。係正常，但係我屋企條件一般般。我老豆一直喺屋企養病，我細佬仲返緊學，我又剛剛生完 BB。如果去嘅話，我要借錢去。咁如果有困難，你可以直接拒絕唔去噶嘛？唔去唔得啊！上個月小婷就係因為冇去主管組織嘅嗰個入伙酒咧，佢翻嚟之後就俾人家針對，過幾日之後佢又自動離職啦。而且個評分係主管定嘅，評分多與少係同嗰個禮金相關嘅。有冇搞錯咩？亂嚟咯！啊，佢咁用嗰個禮金大細嚟評嗰個績效高低啊？乜搞錯啊咁？嗱，禮金，下晝啦，你翻去同班同事講聲，嗰個績效分咧，我會重新評過。如果真係少咗嘅話咧，我會全部補翻俾大家。呢個你叫大家放心吓。仲有啊，你唔可以再減肥啊！呢啲餅乾唔好再食啦吓。你睇你而家啱生完，身體先係最緊要噶嘛。反正呢啲事情咧，我會處理好噶啦啊。好，多食飯啫。家姐，你搵我啊？我聽講你星期日請咗假去搞生日喎，你哋啲組員全部都去，點解唔請我啊？哦，只係個人我嘅生日啫，諗住叫啲員工出嚟聚一聚，我已經同人事部講咗咯，咁唔會影響工作㗎，大家出嚟聚聚溝通下感情啫。咁差唔多就係團建咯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確實星期日咧我又唔得閒嘅。咁啊，準備一份禮物俾你，攞住。哇，下世咁客氣啊！我自己個普通生日啫喎，仲有禮物收添啊！多謝老細喎，有禮物收，好開心啊！咁你要記得咯，嗰啲組員嘅禮你就唔好再收咯。哦，仲有我備咗份大禮俾你。哇，仲有禮收啊！多謝老細喎。即係咩意思啊？炒我啊？我乜都冇做錯喎，只係出嚟聚一聚啫。我生日，我做錯乜嘢啊？小王，你嚟我公司咧都一段時間啦，你嘅能力咧我係認可嘅，你都破咗好多公司嘅業績紀錄，所以咧我都將公司最核心嘅小組交俾你管理。當然你都做出咗成績嚟，但係以你嘅為人處事、人品人格，我覺得呢間公司唔係好適合你。我乜都冇做錯啫，即係叫你同事真係聚一聚 happy 下啫。至於送唔送禮，係自願嘅喎，冇叫你送禮喎。你講得啱嘅，你冇逼佢哋，只不過你將禮金嘅大細用嚟評佢哋嘅績效高低分，你咁樣叫唔係逼佢哋啊？你呢個已經唔係正常嘅人情往來，你呢個叫以權謀私。好，既然你炒嘅話咧，我即時同表姐講停晒同公司嘅合作，我睇下你到時點，睇下你仲笑唔笑出聲，我睇下你。我真係睇清楚你份為人啦吓，彼此啫，大家。不過咧，醜話講喺前邊，你表姐同我哋合作，唔通真係因為你咩？你覺得你有呢個份量，可以令到你表姐為咗你撕毀同我哋嘅合作合同咩？喺度我俾面你叫聲老細，但係走咗之後睇下有邊個支持你嗰個決定去炒我。你表姐陳總咧，我係非常敬重佢為人嘅，
我亦都好尊重佢嘅公司同埋佢嘅聲譽。但係呢樣嘢咧，唔係你攞嚟以權謀私嘅工具。頭家俾你呢一份咧，係工資嘅補償。唔該，你而家即刻馬上離開我公司。好，你行。睇咩睇啊？行開啊！走開，關你咩事啊？行開！大豪就該走啦，有個好樣的。